咁啊，我哋開始新一集嘅 GAG Grand Archive Guild 嘅今集呢，我哋就邀請咗我哋香港其中一個戰隊魚腩隊嘅兩位傳奇兩條魚魚係選手上嚟呢，接魚受我哋訪問嘅。咁我哋呢，就有請我哋嘅日一港一 Hello，飛靚威哥同埋米爺香港嘅米世界賽代表選手。好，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不如咧先簡單等兩位自我介紹一下你哋嘅經歷同埋 GA 玩咗幾年咁樣，好唔好啊？咁啊，不如威哥先啦。我玩卡 game 大概有5年啦，一開始就係玩 FAB 先嘅，然後玩咗大概3年左右，咁啱又新出咗一個 GA 啦，然後見到啲畫風係日系又幾得意嘅。咁就玩咗 GA，而家加埋陸陸續續都應該係第2年左右，就係咁。米爺咧，咁我就本身就玩日系 game 多啲嘅，咁就原本係一開始玩 PCG 嘅，咁就咧點解會玩 GA 咧？咁都係有段估嘅，咁就係我哋隊嘅另外一個隊員啊、組長啊咁樣，冇一日水鳩我問我，喂，呢個好好玩啊咁樣，喂，掟唔掟箱啊？掟啦，夾乜 MLC 啊咁樣，跟住我就唔知咩咁啊掟啦咁樣，其實掟完之後咧。我到開卡嗰下我都係未玩嘅，開完之後就喂中咗籤喎，哇咩？跟住打哇屌火肥仔嚟嘅，咁我哋人生第一張籤咧就係嗰個火肥仔啦。你就已經脱離咗新手期喎。屌我而家都仲係新手，俾屌打我。中個籤就脱離咗新手期。唔係我開嘅，咁嗰時候我哋呢個 friend 開中啦，不過我哋 share K 咁2K 咁樣啦，咁跟住就都未開始玩嘅，咁到跟住大概8月左右咁我就。開始玩咁就玩咗到而家 GA 大概1年多少少啦。嗰一年到最後都係要開籤先至真正加入 GA 嘅一個理由。係啊，唔係啊，係佢哋唔同我玩其他卡 game，不過玩 GA。個個咧佢哋咧咪整咗幾個揸住部 GA 喺度諗咧，跟住咧我哋啲日本 game 咧成個傻仔咁樣咧，跟住就冇辦法啦，要加入啦咁就。好。嗱，咁我哋今次嘅一個訪談咧，其實最主要咧都想問翻兩位喺玩 J 嘅一啲經歷啊，或者係話可能話而家都越嚟越多人，香港越嚟越多人玩 J 啦。咁所以可能大家都想了解一下，譬如說參加大賽又好啦，或者我store champ 啊唔同級嘅比賽，其實作為上位選手嘅兩位有啲咩睇法或者有啲咩嘅經歷咁樣樣。嗱，我哋一開始不如先問一問阿威哥先。嗱，先最簡單問阿威哥嗱，首先恭喜咗你啦！啱啱最近一次嘅日本7入邊阿 Sen。就成為咗我哋嘅京一同埋港一。咁咧好多人都想問呢個問題嘅就係點解咁勁嘅？我覺得其實上到去都係唔多唔少有啲運氣嘅，但係最主要都係有班肯一齊練習嘅朋友啦。咁本身自己一個你好難練習到全部 meta。咁當你有班朋友幫你練嘅話，咁其實你就會練到好多平時你遇唔到嘅 meta。即係唔會練得到嘅 matchup 啦，即係可能如果我自己一個，可能我淨係會玩羅邊出去打唔同嘅 deck 型啦。但係如果多朋友練，你就可以專心 focus 翻點樣應對某一個職業。即係可能我同個 friend 玩打豬象，咁我就可以嗰一日都淨係練豬象，咁我對呢個 matchup 就會非常熟練，然後我就可以用其他時間去調整我自己嘅牌組，令我越嚟越更加全面。咁經過真係有一班好成熟嘅，即係好完整嘅練 deck 圈之後咧，咁呢個揀 deck 方面你就知道，原來我揀呢副 deck 會輸呢個 deck 呢個 deck，然後亦都大概估到個 meta 上邊有啲咩 deck，然後就可以對自己嘅牌組同埋會揀咩 deck 去作出改變。咁上到去嘅話，你個 deck 完善嘅話，練得多副 deck 對副 deck 都熟悉啊，知道會發生咩事啊，就會少啲操作失誤，然後就容易啲比較拎到更加好嘅成績咯。啱啱都講到有揀 deck 嗰度啦。咁其實 DTR 去到後期嘅時候，個 meta 都幾混亂。其實好多唔同 deck 都突然間好似雨後春筍咁彈咗上嚟嘅。水攻 Diana 啦，嗰陣時突然間出咗火劍火梅，跟住前期嘅時候仲有啲譬如説話火風Vanitas 騎士等等，跟住臨近打阿 Sen 之前嘅2次阿 Sen 連續2次都俾捉贏咗冠軍嘅。咁你到最後嗰一刻，見到你喺其他 store champ 都嘗試玩其他唔同 deck，譬如青龍啊，又玩過唔同 deck。點解去到最後你決定去日本嘅就係帶副火劍去打？即係你點樣去出席呢大賽時候，你點樣最後嗰刻會決定到揀邊副 deck 咧？
當初原本諗住嘗試青龍同埋 Wake Up 嗰陣，嗰陣時就覺得呢兩副都係一個好有潛力嘅牌組，同埋穩定度到好高，Top 8都長期見到呢兩個副牌組，但係玩落去有啲唔算好啱手型，同埋我玩落去仲有啲失誤偏多。咁去到最後點解揀火爐邊？其實我都係臨1-2個禮拜先決定玩翻火爐邊，因為我覺得我比較熟悉呢副笛，我會少啲 misplay，然後咁。多個大賽打太多輪次嚟講，時間一長，玩一副唔熟悉嘅 deck，咁可能自己會輕機，可能會失誤啊、misplay 啊，咁就會影響個賽果。但係當我玩一副我自己好熟悉嘅 deck 13輪，基本上都叫玩到肌肉記憶嘅啦，其實，所以就會少啲 misplay，然後時間一長咗，我仲可以 keep 住咁好嘅狀態，咁打落去就會容易啲拎到好成績。所以我最後嘅決定都係揀副自己最熟嘅卡組就算咯。因為之前嗰陣時喺 YouTube 都有見到台灣大家都稱你為世一火箭。你對於今次做完京一之後，你覺得你被人稱為世一火箭係咪實至名歸咧？我覺得又唔係嘅，我覺得單純真係好多嘢都運氣好。有啲位其實對手多一個 DG 咧，其實我個鋪都係會輸咗。單純真係運氣好，然後有啲位其實。啲卡嘅點樣選擇其實好視乎個人打法，咁佢哋可能覺得我攞啲卡有啲唔同，點解會有 in cap 就係因為可能我人比較打防守反擊，因為我知道有啲 matchup 可能例如我打梅林啦，如果佢成功 call 到羊嘅話，咁其實我呢個基本上都好難贏。咁但係如果我有 in cap 嘅話，我只要 hold 住5輕佢 call 羊，我 cap 咗佢，咁我又好容易擊殺對手，咁就成功將一個比較劣勢嘅 matchup 亦都可以亦都可以逆轉呢個戰局嘅。令我勝利咁，實際呢啲位佢哋會就覺得個理解有啲唔同，但係其實我只可以稱為係打法上嘅唔同咯。所以你自己都會有一啲喺對於自己牌組入面嘅一啲調整，同埋對於你想執行到嘅嘢有自己嘅個人嘅睇法同埋理解入面啦。好，咁啊嗱，喺啱啱嗰次大賽嗰度，即係Champion阿星嗰度啦，你最難忘嘅經驗或者最難忘嘅事又有冇咧？最難忘嗰局都係4強嗰場咯，4強嗰場就因為我對手就係另一個頭嘅羅 Win，佢就係通常香港人叫拔刀頭啦。咁嗰局最難忘嘅就係我就表現到我呢個頭比佢更加優秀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就係一個好實在嘅 value 咯。我第一局我上3嗰陣其實係得翻3輕，我得翻個輕就係得翻個3打7，咁嗰下係我打落去係佢。就算佢係一個 rescue stand 都要死，佢唯一勝利嘅條件就係拍低羊女或者盾女佢先可以唔死。咁但係最尾佢當然啦，佢梗係抽唔到啦，我又成功過咗啦。咁但係呢個就正正顯示我揀呢個頭原因就係佢嘅 value 夠高，唔需要太多嘅 combo 亦都可以穩定過對面嗰副牌組。咁啊喺攞完呢一個京一之後，你都成功獲得咗世界賽，我哋叫 GA 啦，我哋有叫世界賽交流，即係俾你一個機會喺交流打完之後贏咗 top，今年應該都係 top 16，就會成功進入到呢個世界賽嘅。咁當然我哋嚟緊喺5月嘅時候，亦都有 national 啦，即係我哋東南亞區嘅 national 啦。咁先睇下你而家已經獲得咗呢個交流嘅一個優先權啦，優先權你一個參賽權。你對於自己嚟緊，無論係 national 又好啦，或者喺交流嗰度，對於自己嘅期望又大概係點樣樣咧？每個人都會想希望拎到靠好成績，即係靠成績嘅。咁我當然啦，都係會想成功入到贏到呢個資格，亦都可以入到世界賽啦。咁會盡力準備好個比賽咯。試咗啲唔同嘅 depth 型，另外我嘅可以揀嘅牌組。個鋪更加完善咯，而唔係局限咗淨係識 R 九向或者 mid range 向，亦都可以嘗試多啲比較 control 啊或者其他牌型咁樣。咁到時就唔會因為個 meta 突然間轉變而令自己嗰副一直玩開一直熟悉嘅 matchup 熟悉嘅 deck 變咗唔適合嘅 meta 咯。你呢個睇法其實有冇同上一屆嘅世界賽啦？即係你見到3日到最後入到去，可能話top 4嘅玩家都係帶咗3副唔同嘅 deck 過去，就係想捉 meta 嘅嗰個睇法。你係咪都係因為咁所以衍生到自己都想接觸多啲唔同嘅 deck 咁樣？當呢個係當然係理由嚟嘅，佢哋亦都係一個幾好嘅戰術啦。
Day One 就元武陣啊，封殺晒所有牌組啦。然後佢會呢個資訊會令到人哋錯估原來全部 meta 都係元武啦。但去到最後佢哋 Day Two 又轉玩水貂蟬啦，又已經成功，佢哋都好成功咁捉晒全部水貂蟬同埋大麻。去到最後佢哋 Day Three 竟然係轉翻做火塊，佢哋都好成功捉到水前一兩彎好弱嘅情況，成功攞到好大嘅優勢贏咗。呢個亦都係佢哋成功拎到世界頭4名以上啦，因為頭10名以上都係冇錯呢個咁樣戰術啦。個戰術所以擴大自己嘅卡，擴大自己可以玩嘅 deck 型，對上到去好大幫助咯。唔會因為人哋突然轉副 deck 你就淨可以玩翻嗰副俾人食咯，唔知會有呢個咁情況。樣。好，咁啊，我哋陣間仲會有問題問下威哥啦。咁我哋而家先問一問下米爺啦。嗱，咁啊，米爺咧，其實就我哋上一年代表我哋東南亞 SCA 賽區出戰 GA 世界賽嘅一個選手啦。咁啊，亦都係唔同喺 Ascend 級比賽入面咧，都成功搭 Day Two，更加係成功打入個 Top 8嘅一個選手嚟嘅。咁啊，但係我諗喺香港玩家都知道啦，你由玩 GA 開始，其實一路都淨係玩一副 deck 嘅啫，就係風暗刺啦。係。咁其實大家都應該好想知道，有乜嘢理由驅使到你去玩風暗刺呢副 deck 咧？如果講點解一直都玩風暗刺，我就覺得本身風暗刺裏邊有張卡我係好中意嘅，咁就係 Encap 啦咁樣。咁因為其實 Encap 係一張好強嘅打斷卡啦，因為其實我哋可能就算而家偏抗操嘅水 deck 都好啦，佢都係冇一個硬嘅力基啦，而佢就係好早期嘅時候就唯一一張硬嘅力基啦，而硬嘅力基其實就係可以幫到我做一啲防守或者做斬殺嘅時候，可以拎到一個好強嘅優勢。咁所以其實我自己點解會揀呢副卡就係、本身我自己就偏向就係會打法係會保守少少，咁所以我好多時我都會打到中後期我先至會斬嘅時候，咁嗰時其實對手都會有翻咁上下嘅防守 part 啦咁樣，咁呢個時候 Encap 就可以幫我做到一個好有效嘅，即係打斷佢一個防守嘅動作咁樣，咁所以我就會變咗就好早期開始就玩 Tristan 呢副 deck 啦，咁然後 Tristan 咁啱就係、我覺得佢比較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喺唔同環境裏邊佢都可以去到一個叫做覺得唔錯嘅位置啦，就係、佢本身佢嘅核心件就係唔算好多，咁就係即係可能 Sadi 啊、Shadow Tower 啊、Muscle Scheme 啊、Shield Strike 呢啲卡啦咁樣，咁變相其實佢係可能大概1/3嘅牌組係可以因應每一個嘅環境去做更改，去做一啲針對嘅 meta 啦。例如可能就係、我打可能元武多嘅時候，我哋就落旋律人去封佢個墳啦，去打即係可能去打水貂蟬嗰個環境，我就會剩低可能4個賊精咁樣。咁變相佢可以因應翻唔同嘅牌組裏邊，就可以有翻唔同嘅針對卡。就變相我自己覺得個牌組相對性就可以好彈性，而喺備篇裏邊同樣都可以做到，就係我可以放針對唔同牌組嘅備篇，然後去做到一個針對嘅效果，令到可能我喺第2個或者第3個裏邊會拎翻個優勢。咁所以呢個都係我一直揀 Tristan 嘅原因，就係、我覺得佢可以，即係佢未必係可以打好多 deck 都會有一個好絕對嘅優勢，但係佢變相打好多 deck 都會變咗係可能係5開或者係一個叫做有辦法打嘅對局，咁所以就令到我覺得都好似幾適合自己個打法，咁所以就一直都有入 Tristan 啦。咁不過我都好同意威哥咁講，就係話練多啲唔 deck 都係有用。咁點解咁講咧？就係就算可能我淨係玩Tristan 都好啦，咁其實我自己都練 deck 嘅時候都會玩下唔同牌組，或者可能喺啲唔同類型嘅比賽我都會有拎個唔同牌組出嚟啦咁樣。其實你玩多啲，其實唔同嘅牌組，你會更加知道你應該打斷佢嘅點喺邊度啊。又或者其實你更加知道佢嘅盲點，你知道原來我斷佢呢個位，又或者佢邊做咗啲咩舉動，其實就可能表示佢個手牌係一個咩嘅狀態。而咁樣亦都係最尾會幫到翻我喺 Tristan 嘅對局上邊就有優勢咁，所以我都覺得係練多啲唔同牌組，即係我自己都覺得係一個好好嘅 advice 係俾大家，就係練多啲咁，其實就會令到你即使係最尾玩翻你 pick 咩 deck 都好啦，其實最尾都係會令到你有得着。咁我諗啱啱你都講得出就係話 GA 由久以嚟，大家可能都覺得核心就係話你火 deck 就係抽雷加速，水就係打力基打控制，風就係萬能嘅，咩都有。咁你咁講嘅話，就好似覺得就係 Tristan 風暗刺呢副 deck 本身就好似最適合攞嚟善用翻風屬性卡牌入面嗰種萬能性。就對任何 deck 對任何組合，即係對任何嘅 deck，其實就係俾佢睇你自己手牌有冇一個應對，手牌有冇一個可以防範到對方做嘢嘅一個打法。
嗯，都啱嘅。咁我諗大家都有同米爺打過 deck 都見到米爺成日都係 draw pass 10幾張 hand 係打火豬族都係，完全係學佢話齋嗰個打防反嘅心態。好，咁我哋都想問下啦。嗱，上年出席世界賽啦，好多人都冇去過世界賽嘅。咁啊，畢竟其實 GA 今年係第3年啦。嗯咁上年就加入咗叫監輪嘅機制啦。嗯咁你都係喺監輪嗰度就首先喺監輪第一日就成功打到上去 Top 16，正式進入咗世界賽啦。咁你就喺成個世界賽經歷，你可唔可以分享少少俾我哋嘅觀眾聽下咧？係咪好攰嘅咧？譬如你要連續打4日比賽咁啊！如果你真係成功到嘅話，係，我覺得係偏攰嘅，即係首先我哋好早就要到啦，咁然後第一日係其實係32個選手，然後你係要打唔記得8輪定9輪啦，咁所以係一個好長嘅比賽啦咁樣。咁然後就係、相對地關力嘅同 Wells 都係啦，我覺得裏邊比賽選手嘅強度都係偏高，即係都其實都對手又好，都唔會有可能什麼出錯啊，又或者其實佢哋都係用緊佢哋好擅長嘅牌組去同你去打啦，咁變相每一局都其實都會吃力咁樣啦，咁同埋就係打完第一日之後，我哋其實完咗周圍都唔係即刻走得啦，咁我哋係最尾落咗去又要拍啲可能係啲 trailer 之類嘅嘢啦，咁樣變相我哋其實嗰日都搞到差唔多11點我哋先走得，咁所以其實都係好攰嘅，同埋加上我哋喺美國嗰邊其實唔知係咪未適應到時差，雖然都我已經好早去㗎啦，但係我都係嗰幾日嘅狀態都係偏攰，咁再加上疲累嘅累積，其實係到第3日，雖然我打唔到入 Day 2嘅 Worlds 啦，到第3日玩3v3嘅時候咧，我已經 feel 到嗰日出咗局嘅 Worlds 選手咧，基本上都係同一個狀態㗎啦，打3v3就係成班都好似瞌住眼瞓，隻眼擘唔開咁樣，係完全唔知做緊啲咩咁樣啦。咁但係總括嚟講，我覺得喺 Wells 我都其實有個好好嘅經歷，就係啱其實你都有講到，就係佢哋 Day 1、Day 2或者甚至關嚟嘅 Day 0啦，我叫咁就佢哋都係會用咗唔同牌組啦。而呢一點我哋都係深深咁中咗個伏，因為咁Day 0我就俾水獸屠宰咗一場啦，俾 Harry 嘅水獸。啊唔係，俾 Isaac 嘅水獸屠宰咗啦咁樣，咁喺直播台都見到啦，咁樣跟住就咁嗰晚我都有諗啊，我要唔要喐我嘅 Cyborg 咧咁樣，咁最尾我係喐咗我嘅 Cyborg，咁我係留咗刷精啦，我印象中，但我係移除咗發鏈嘅咁樣，然後我第2日就撞翻 Isaac 啦，咁佢就用水雕攝制裁咗我啦，咁樣咁就令我深深體驗到啊，原來喺一個可能咁連續性可以轉 deck 嘅比賽裏邊，咁其實原來喺戰術上面運用又好啦。喺Cyborg 裏邊又好啦，都要再深思熟慮諗下點樣去再調整啦，同埋呢樣嘢都係俾到個好好嘅，即係一個提醒我就係都唔好淨係玩死一副 deck 咁樣，即係可能其實我都要了解多啲唔滿副 deck 啊咁樣，咁令到我其實對應會再準啲啦，然後會再即係應對好啲，同埋玩都會玩得好啲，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其實可能 Wells 又好啦，又或者可能我吉隆坡嗰次都好，其實我覺得自己都玩得未到好成熟嘅嗰陣時。咁當然都可能運氣成分啦，再加當時嘅 meta 咁樣，咁就好彩咁上到去啦。而正正就係可能呢啲經歷就令我更加諗，即係令我即係可以吸收到原來我淨係操死一副咁，其實都會有盲點，又或者我淨用一副我嘅角度去睇佢，其實係有局限嘅咯。咁就變咗之後，我都會嘗試多啲用唔同嘅 deck 去打返，咁令我知道佢完整嘅運作係點啊，佢有邊啲嘅更加弱點嘅位，我可以再捉得緊啲去做一個突擊咁樣。咁我諗今年嘅 Wells 係喺新加坡度舉行啦。咁我諗唔係好多位觀眾都有參加過 Ascend 或者係去過 Wells 嘅。你又會唔會建議我哋觀眾係去參加 Wells Ascend？就算你明唔明？即係打唔到世賽資格好，打唔到關卡資格都好，當係去玩 Ascend 嘅話，你又會唔會建議佢？同埋點解你會建議我哋咁做咧？Wells Ascend 係咪真係咁好玩咧？我覺得其實係一個幾好，即係我係覺得好值得去嘅。點解？因為尤其是如果你本身係好中意呢個 game 啊，好熱衷呢個 IP 嘅話，其實Wells Ascend 你可以當做係1年1度嘅盛事啦。咁其實本身就係佢本身嗰個場地嘅規模啦，佢可能一啲玩嘅嘢啦，甚至係可能佢會多咗唔同嘅 event 展板俾大家去睇。咁其實係可以好投入喺裏邊啦。而且我相信其實而家個玩家都仲增長緊嘅狀況下，其實今年嘅規模會比上年喺美國更加大啦。咁所以喺今日情況其實好值得去，同埋Wells Ascend 嘅賽制同我哋平時打開嘅 Ascend 係有啲唔同啦。咁就係一個3v3嘅賽制啦。咁佢係好特別嘅，就係
我哋3個人係要 share 同一個 pool 啦。咁變相我哋喺砌嘅牌組上邊啦，都會有限制啦。而呢件事其實係令到成件事，我覺得相對上係變到冇咁 competitive 嘅。你會變咗原來喺呢個環境裏邊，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牌組都玩到啦，又或者會有多咗好多唔同得意嘅牌組出現，你係估唔到。而我覺得呢啲都係好值得無論你係一個 competitive 嘅選手又好啦，你係一個 casual player 都好啦，其實去感受下嗰個氣氛一齊去歡呼，一齊去睇，其實係都好值得。尤其是今年，我覺得喺亞洲區搞咁近，而新加坡亦都唔算一個好貴嘅地方，其實係好值得，即係有時間好值得去見識下。好，咁我又問一問最後一個問題就係，我諗好多香港嘅觀眾或者香港 GA player 啦，都想向你學下點樣打風暗切 Tristan。但咁其實我諗我都代大家問一個問題啦，就係話每一個賽季底下，其實 Tristan 都係一副類似黑馬嘅 deck，即係你可以學你話齋，就係你可以入唔同嘅牌入去應對唔同嘅 deck 嘅優勢，或者應對唔同嘅 deck。譬如說可能話應對翻今上 set 就係嗰陣係鬼抽嗰陣時啦，咁可能你就會落翻Cleansing、Bansir 等等。你點樣喺每一個賽季底下去調整你副 deck？更甚嘅，譬如說話你可能打完一場比賽，可能話你輸咗1、2場，即係點調整翻自己心態，去令到你可以打下一場比賽，或者係你副風 Tristan 嘅 deck 更加完善去應對到呢個 meta。你點樣決定呢一啲位置嘅咧？我諗其實都係練習啱，都係阿 Ray 有講啦，一個好完整嘅練習圈係好重要，即係你透過練習圈，其實你就會知道究竟你嘅牌組個缺點係啲乜嘢啦。然後另一個位就係其實有時可能啲意見都唔係淨係我自己諗到出嚟，就係反而就係我玩 Tristan 嘅，咁我好熟 Tristan 啦可能，咁但係其實我未必好熟火羅 wing，咁所以其實可能火羅 wing嘅弱點你問阿 Ray，阿 Ray 其實係會幫到我，就係佢答到俾你聽，原來佢邊個位佢最驚，咁即係唔係淨係驚嘅？唔係驚嘅，你見佢今日咁正經，佢今日係正經咯，正經一係啦咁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可能就係水獸咁就可能係成哥 Raymond 朗 Sir 咁樣，其實我都會揾唔同人去參考，就係理解下究竟咩嘅卡對於佢哋嚟講最痛啦，咩嘅位佢哋覺得佢哋係最弱嘅時候啦，然後我就再試咗，即係可能就算針對一個對於笨嘅處理啦，咁我哋其實就會有天性啦，另外亦都上彈係出一張卡，就係嗰個回合嘅所有卡都會移除啦，即係落份卡，咁我都會喺唔同卡裏面試去再慢慢細 tune 嗰個效果，睇下點樣再好啲咯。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就係可能我無論紐西蘭好啦、日本又好啦、台灣都好啦。咁上季嗰3話聲，我嘅牌組都係會有唔同，就係因應翻嗰個牌組同埋經驗去改去 tune 咯咁樣。咁所以我自己覺得 Tristan 就係一個 deck，就係你本身就係要好多嘗試去了解翻。佢係你比任何牌組都需要了解到成個環境，你先至會玩得到。因為你一捉錯嘅話，其實你就可能已經輸咗個 game one。一做錯一個決定，你就可能已經冇咗個優勢。因為佢 Tristan 嘅 deck 係佢啲卡嘅 power 好似每張都有用咁樣，但佢唔係每張都有好強，或者佢唔係有一張卡好似鬼馬或者一啲卡咁可以幫你拎到一個好壓倒性嘅優勢。佢係要靠你每一個決定去累積嘅優勢，去最尾去贏咁樣。咁所以就會變相就係要試多啲，去試錯，或者去再試下點樣去完善咯咁。所以每季我都覺得其中一個 Tristan 好玩嘅地方就每季都可以再去調整，咁啊 keep 住去調整個牌組都係一個樂趣。每季都玩新 deck。